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近日咧見到一個屯門嘅樓盤咧，就打得好火熱。其實就響今年嚟講咧，開始有收現樓嗰陣時咧，差唔多每日都有成交，而且個價錢已經反咗好多次啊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黃金海灣嘅二南台拍案啦。咁其實發展商咧就即將都會加價噶啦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翻，究竟而家仲有啲咩單位可以賣呢？首先嚟講，我哋由左手邊開始睇起，即係話黃金海灣嘅第二期嘅拍案開始睇。咁啊T1A 座咧，咁基本上而家剩翻個 D 室，D 室咧就係727尺3房1套緊住嘅單位嚟噶。咁個方向方面咧就望翻別墅仔嚇，津裕嘅別墅仔嘅。咁第二咧就係 T1B 座啦，即係後排啦。頭先我哋講咗前排 T1A 座啦，咁啊 T1B 座咧係有 A、B、C、D、E 嘅。咁呢個方位咧其實全部都係望翻屯門嘅海景啦。咁下邊咧就係津裕嘅別墅仔啦。咁價錢方面咧，你見到佢咧係其實之前我哋賣緊500-600萬啦，600零，咁而家都起步都要640、650噶啦。咁入邊有咩單位咧？大家睇翻 A 室咧，一個就450尺嘅兩房啦。咁 B 室咧就531尺啦。咁531尺即係入門口左手邊，我哋見到一個儲物櫃啦。咁有個飯廳嘅。咁 C 室咧431尺，咁佢個積咧其實都係同 A 室都差唔多噶啦嚇，只不過個尺數可能大啲細啲嘅分別。咁啊 D 室咧427尺，其實方位都一樣噶啦，呢個就大約都係634萬啦。咁另外再後排啲咧，即係向翻屯門公路嗰邊咧，有個 E 室就460尺，就係兩房緊處嚟嘅。咁起步點咧，其實都要686、687呢啲位噶啦。咁我哋講完第一座之後咧，我哋講第二座。第二座咧係一個角落頭位，咁655尺。咁啊景觀方面咧就望正翻係黃金沙灘嘅。咁啊個價錢方面咧，其實就睇翻16樓係830零萬左右啦。咁呢邊咧就已經係完㗎啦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睇翻二南嗰邊啦，即係話黃金海灣嘅第一期啦。咁其實佢包含咗咧就第三座同埋第五座嘅。咁我哋睇翻就係 T3 座嘅 A 室，咁呢個咧就653尺㗎。咁個方位方面咧都係望翻遊艇會啦。咁個價錢方面咧，22樓係行緊926萬左右㗎。咁第二個單位咧就係個 G 室，兩房加儲物室嘅。咁個方位咧，其實就響A 室嘅頭頭尾尾嘅分別，都係望翻個遊艇會啦。咁啊466尺，咁啊價錢方面咧，都係會由630零萬起步啦嚇。咁跟住我哋呢三座睇完啦，咁我哋睇第五座。第五座咧就係我哋嘅右手邊最貼近帝裕嘅。咁其實之前咧，我哋個最邊皮嗰個一房咧，全部都賣晒啊。咁今次有咩單位咧？就係除咗 A、B、C 單位之外，即係 A 單位係兩房加儲物室啦 ，B 單位444尺兩房啦 ，C 單位就三房套加儲物室緊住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見到發展商咧係有一個一房加衣帽間嘅。咁大家睇翻個圖則方面咧，其實係將個主人房同埋個浴室嗰度有個趟門係進入嘅。咁個價錢方面咧，我相信嚟講發展商都有400幾至到500幾嘅分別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有興趣對於呢啲單位嘅咧，你就要馬上聯絡，因為發展商咧通知我哋就即將會加價，即係話大概我哋估計咧5月份就會有另類嘅價錢啦。咁啊要買趁快㗎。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